好啦，咁今日咧就好高興咧，就請到阿椰子嘅媽媽咧去講一講咧阿椰子嗰個飲食嘅。咁啊，阿椰子亦都喺呢一個咧7月嘅時候咧，就揾咗我哋學會咧做一個無法嘅礦物質測試啦，同埋咧喺呢個8月嘅時候咧，開始咧就由我哋學會咧寫餐單咧俾阿椰子咧去食嘅。咁我哋想講翻咧，就了解下阿椰子未揾我哋做 test 啦，同埋寫餐單之前，佢嗰個飲食啦。同埋之後跟咗我哋嗰個嘅飲食嘅餐單之後，佢嗰個變化嘅。好啦，咁啊將時間咧交俾阿椰子媽啦。早晨，大家好。咁我係阿椰子媽啦。咁阿椰子咧就係佢而家2歲半啦，佢就2個半月嗰陣時就跟我噶。咁跟住咧，佢6個月咧就開始食鮮食啦。因為嗰陣時就冇揾阿 Sir 幫手嘅。咁佢由4、5個月開始咧，就算我餵鮮食俾佢咧，佢都成日肚屙，就成日要睇醫生嘅。個零月啊，又要睇醫生啊，有陣時夜晚又去揾醫生啊，急症嘅。咁不斷試啲食物啦。又食益生菌啊，一陣間又食南瓜啊，咁跟住一陣間又話食白米啊，食粥啊，始終搞唔掂嘅。個半月啦，2個禮拜啊，去急症不斷咁樣重複啦。咁錢唔係問題，咁我跟住我覺得咁樣唔係咁好喎。咁啊咁細個對佢嘅身體，咁跟住咧就遇到阿 Sir 啦。咁跟住咧就開始將阿椰子啲毛攞去加拿大驗啦，跟住配合埋醫生嘅報告啦。咁原來就知道阿椰子咧。嗰個叫做蛋白質太高啦，咁跟住由三個月前啦，3個半月前啦，就開始完全跟晒阿 Sir 啲餐單嘅。咁初頭1個禮拜咧，佢啲便便都未完全話真係好靚嘅。咁跟住最明顯就第3個禮拜之後開始咧，哇！我真係對住佢啲屎咧，我真係笑靚到暈。佢未試過咧長期咁 consistent 咧啲屎係咁靚嘅。跟住我 WhatsApp 埋俾醫生睇啊，啲姑娘啊，咁啲個醫生都話好啦，咁你以後唔使再上嚟煩我啦，成日都咁。跟住依家咧就啲屎咧就真係好靚咯，同埋咧佢沖涼啊毛嗰個即係嗰個毛髮方面咧，個哥哥咧就話佢啲毛係叫做嗰啲叫做厚咗定咩，即係密咗啊，溶咗咁樣咯，係啦。佢以前啲毛都 OK 嘅，咁但不過咧就溶咗啦。咁佢呢隻仔咧就不嬲好百厭噶啦，咁佢依家咧就。仲更加百厭，佢平時通常就玩到10點半佢就瞓覺噶啦。咁佢依家咧就通常咧佢就11點半先瞓啦。咁通常我就瞓先噶啦，我就唔理佢噶啦，等佢喺個廳度玩完之後，佢咪自己上床瞓啦。即係最大得益就真係佢啲屎真係靚到暈啊！我次次見到佢啲屎咧，我就好開心，因為嗰陣時每一次佢屙屎咧，我個心都卜卜跳啊！講真，我又驚佢啲屎爛啊！又屙啊，因為佢屙嗰度咧，佢好難控制啊。佢譬如佢一屙4、5日，有啲狗係會停噶嘛，佢係唔會停嘅。屙成10幾日啲屎都爛噶，係屙便便，即係軟便啊，有陣時好似放屁咁，跟住就又要去睇醫生咁樣咯。我明白明白，因為點解咧？你當初揾我哋嘅時候咧，最有時睇翻佢嗰個驗血報告咧，就好坦白喎。佢嗰個嘅整體嗰個嘅真係身體問題咧，即係就係見到係 BUN 高嘅啫。嗯。咁啊，BUN 高好多時候因為食得太多蛋白質咧，而導致到個 BUN 升高嘅。咁所以呢樣嘢就好多時自己整嘢俾佢食咧，唔認識嘅話咧，就會有呢一個問題存在咯。但係你話其實如果就咁睇你呢一個驗血報告咧，就真係冇嗰個嘅詳細話俾你知點解佢常常呢一個會有呢個軟便啊，或者有少少叫做肚屙嗰個現象嘅。咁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好多時候，因為佢哋嗰個嘅驗血嗰裏邊咧，唔係有好多嘢咧嘅礦物質咧，佢驗到出嚟嘅。但係反之咧，你做嗰時做嗰個嘅毛髮測試咧，咁亦都好清楚咧，去了解到咧，其實原來咧佢有好多種嘅，我哋叫做咩咧嘅礦物質咧，原來係唔夠嘅。而呢啲嘅唔夠咧，係同個腸道有關㗎嚇。即係譬如好似嗱，你睇到個整體嚟計嘅，佢有好多啊。譬如啲鐵唔夠啦。鉻啊、錳啊呢啲啊，呢啲唔夠，主要嗰啲啊，有其他啲好多都唔夠，譬如好似最重要嗰4種嘅礦物質啦，譬如鈣、鎂都係唔夠。嗱，咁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嘅時係話，嗰個嘅腸道個蠕動啊，佢嗰個嘅身體嗰個嘅狀況形成便便都同條腸有關噶嘛。即係如果佢腸道同佢有關嘅礦物質都唔 OK 嘅話咧，或者唔夠咧，其實係會好大影響。其實同呢一個消化系統有關嘅礦物質咧，都有幾種嘅。
咁啊，其實最 basic 有5種啦嚇，呢一個鈣啦、鎂啦、鉀啦、鐵啦、鋅。咁其實你有4種咧，係呢一個咧消化系統嘅礦物質咧，係呢一個唔係好均衡嘅，即係有啲過量啦，有啲係唔夠嘅。咁同肌肉有關嘅，咁啊同就有鈣鎂啦。譬如好似真係同呢個會唔會引起佢個肚瀉，即係腹瀉有關咧，就同鐵有關啦。所以其實喺咁整體嚟講咧，呢啲因為你驗嗰度冇驗到呢啲噶嘛，啱唔係啊，啱啊？咁所以變咗喺咁嘅情況底下嘅時候咧，其實就未必知道咧係可能咧，即係獸醫喺營養上邊就未必知道咧係真係同嗰個嘅食物裏邊嘅唔夠礦物質有關。因為你最主要，我聽翻你講之前，你係最主要係俾肉去食啊嘛。係啊，係啊，90%都差唔多，全部都係九肉。成係肉啦。咁但係你係好少俾到骨啊，或者一啲嘅呢一個嘅補鈣嘅一啲嘅supplement俾佢食啊嘛。冇啊，完全冇。咁所以變咗其實鈣鎂就好多時都係唔會夠。即係好似實有好多時點解喺野外嘅貓狗即係尤其是講翻狗啦，譬如佢哋嗰時會食骨噶嘛。嗯，骨裏邊最重要嘅3種嘅礦物質咧，就係鈣、磷、鎂。OK，咁啊，磷咧食肉嘅多嘅動物咧就一定夠嘅。OK，但係如果佢唔食骨或者佢唔食一啲嘅 supplement 嚟補充翻鈣咧，咁好多陣時候咧鈣未必會夠，或者鎂都未必會夠，就要睇翻你食嘅肉裏邊咧佢嗰個鎂嘅含量夠唔夠。咁所以變咗咧喺咁嘅情況底下嘅時候咧，如果我哋想好嘅時候咧，所以喺設計你個餐單嗰度咧，我哋要喺個礦物質上邊咧，即係就要加翻足啲即係喺食物配搭supplement 上邊咧，點可以補充翻之後咧，其實佢嗰個嘅身體個狀況咧就會有改善譬如除咗呢一個腸道便便之外咧，其實喺阿椰子咧，喺佢嗰個嘅其他，譬如好似精神體能亦都會唔會有一啲比較同以前嚟講會有大啲嘅變化咧？夜瞓咗啦，同埋夜瞓咗就少少啦，就明顯咧就大力咗嘅。咁譬如廁所嗰啲污糟衫咧，佢可以咧成袋同我拖晒出嚟啦。咁仲有一次就直情連個甩床嗰啲床笠佢都可以幫我扯咗出嚟嘅，基本上。搞破壞到咁。點解？同埋佢根本就遲咗個鐘頭瞓咯，佢成日都好曳咯，基本上真係。即係玩多咗。玩多咗，基本上1個鐘咯，已經都。但係肌肉毛髮嗰個嘅量亦都多咗。哇，毛髮就好勁啦，因為琴日帶佢同哥哥剪頭髮。其實以前咧，我就沖一次涼，唔係沖兩次涼，剪一次髮嘅。但咁依家就唔得啦，唔慳得啦，就變咗係沖一次涼，剪一次頭髮。咁誇張？係啊，哥哥都話美容師好開心啊！都好開心美容咯。師好開心，咁佢靚仔咗啫，剪完個髮型咪靚仔啲添咯。因為太多毛啦，真係依家變咗要剪多次咯。咦，咁但係佢嘅肌肉上邊佢有冇 firm 咗，同埋有冇多咗咧？佢還咗嘅，同埋嗰兩隻髀仔咧就好似雞髀仔咯。咁喺後邊睇就即係好似人哋玩健身嘅嗰啲男人咁樣咯。我啲 friend 話，即係舉完啞鈴咁樣科咗係嘛？係啦，以前咧佢跳床咧，其實我唔俾佢跳嘅，有陣時撳唔到。佢依家咧一斷咁就跳咗上去噶啦。咁犀利啊！咦，咁但係我想問個體重變化咧，之前嘅體重同而家嘅體重又會唔會有分別咧？一樣。一樣。我去食肉係少咗嘅喎，都係4.5至4.7。係，即係喺呢個 range 裏邊啦。係啦。嗱，即係話咧，體重就變化不大，但係其他個 performance 咧就係升高咗啦。係啦，食肉咧就係食少咗嘅。呢一方面咧，我慳翻啲錢嘅。因為佢唔需要太多肉啊嘛。即係有陣時我哋都要明白一樣嘢，就係話唔係話你淨係俾佢肉食性動物啦，淨係俾肉佢食係得嘅。因為有時你 over 咗咧，其實都係會點樣咧？會引起好多其他一啲不必要嘅嘢嘅。即係有陣時係譬如好似 BUN 高咗啦。喂，如果你知道佢後生有冇其他指數高就冇問題嘅喎。如果唔係嚇親喎，因為有陣時可能覺得 BUN 高就係腎病，咁咪嚇親自己啱嘛？嚇親你自己又冇所謂喎，你嚇親埋隻狗喎，因為你緊張咗，咁變咗隻狗又點樣啊？
受到你嘅壓力又緊張咗啊，所以變咗其實有陣時係適量嘅營養咧，就對佢係最好嘅。反之有時係過量嘅營養咧，係反之唔好嘅。嗱，咁我哋另外我又想問一問個問題，就係話佢嗰個嘅性格上咧，以前同而家有冇啲特別嘅行為啊，性格會比較上係好唔同咗咧？性格上就冇乜大變咯，佢就冇乜大變嘅，係啦。但係但不過會唔會聽話咗啊？呢啲啊，聽唔到，會唔會聽話咗啊？我聽話咗就唔會啦。但不過譬如喺街見到人咧，佢就友善咗啲，見到啲狗就友善啲咯。以前就唔識嗰啲人望一望佢，佢都會吠啊，都鬧咯。嗱，點解咧？因為你張餐單咧，某程度上調教咗咧，係多咗啲色氨酸嘅，咁咧就對人啊，對貓狗咧，即係對其他動物咧，其實係會即係佢自己開心咗啊，，OK，壓力少咗啲，自不然對其他嘅動物親人會和善咗嘅。我係啊，頭先我同佢去 coffee shop 飲嘢，佢基本上唔識嘅，佢會自己走去坐喺人哋嗰度咯，坐喺人哋大髀。即係呢個以前會噶嘛，以前冇乜呢樣嘢出現噶嘛。望一望，你望一望佢，佢都唔得㗎，佢吠㗎，老啤㗎。所以其實點解話有時會問下你啲性格咧？因為其實佢營養有轉變咧，某啲特定嘅營養咧係可以令到佢即係點解咁講？以前緊張點講啊？佢就會保護自己，哦，可能係啊，可能保護自己係啊。咪嗌鬧人咯，哦，係咦咁樣咯。咁但係而家啊，嘅咩咧？營養夠咗啦，佢放鬆咗、開心咗啦，自不然就你摸佢啊，佢望到你都會冇咁緊張，咪冇咁會和善咗，會好咗咯。即係性格好咗就係咁解咯。哦，係因為佢緊張。冇錯，有時係嘅，因為有時有啲營養缺乏咧，即係我哋叫做唔均衡嘅營養咧，有陣時係會影響性格嘅。嗱，譬如好似哦，你仲有一樣嘅就係，而家佢個食物裏邊係多咗啲脂肪啊嘛。嗯哼，嗱，咁你多咗啲脂肪有好處就係咩咧？令到佢嘅神經系統係會好好多嘅。哦，啊，你緊張嘅時候，神經系統嘅一個嘅出現一啲嘅問題㗎嘛，緊張會。啊，咁當佢食得脂肪多咗，啊，某一啲嘅氨基酸又高咗，咁其實對佢嗰個性格咧個轉變係會好咗好多。係啊，就係咁㗎咋。所以其實係，椰子咧，佢嗰個轉變咧係有跡可尋嘅。並且就係嗯咩咧？佢嗰個嘅飲食上邊嘅轉變咧，係會令到佢嗰個嘅身體狀況啦、情緒、精神咧，都有一定程度上邊，即係性格咧，都有一定程度上邊咧嗰個轉變。嗯哼，係啊，就係咁啦。嗯，明白。好啦，咁咧今日咧就好高興咧嚇，阿椰子阿媽媽咧就講翻阿椰子嗰個嘅情況嚇。好啦，咁啊唔該晒你先啦，拜拜。好，唔該晒 Sir，拜拜。